大家好，歡迎嚟到彭贏講經。而家嘅時間係2026年7月14號晚上11:01。我而家喺 Albania 嘅 Tirana。咁上一次呢喺巴西錄完嘅第一集之後呢，咁我最後都隔咗半個月呢先 publish 啊。因為對於我嚟講 podcast 呢一件事呢係一個好重 commitment 嘅事嚟。咁我都好希望呢可以每一個星期啦都出到一集嘅。咁所以呢，我而家都想宣佈呢，如果如無意外的話呢，以後每一個星期呢，大家都係可以收聽到一集新嘅彭贏講經嘅。咁距離我返香港嘅日子呢，就越嚟越近啦。咁我都好希望呢，可以嘅話，我仲係唔喺香港嘅時候，最有靈感嘅時候呢，都真係有啲咩經就有幾多講幾多。咁當然啦，我返到香港呢，都係會繼續開咪嘅。咁但係到時嘅情景呢，應該就係同大家逼住地鐵啦，逼住巴士啦，都係返緊工嘅時候呢，聽住自己嘅 podcast 啦咁樣。喺巴西嘅時候應承咗大家呢，我係會同大家講關於環遊世界是咪爽呢一樣嘢喎。好多人咧對於環遊世界呢一件事咧，好似都覺得好夢幻咁啦。咁我有陣時都會見到大家咧會 follow 一啲環遊世界嘅 influencer 啦。咁老實講啦，佢哋大家 project 出嚟嘅嘢咧，係咪真係現實都係咁咧？我就真係唔係好肯定啦。100個人有100種生活啦，我只係可以咁樣去講啦。咁唔知道你哋睇到啲乜嘢，但係我就會用我嘅角度同你講，到底環遊世界呢係一個點樣嘅一回事啦。今日呢一集嘅內容，我會分做3個部分嘅。第一呢，我會講一講浪跡天涯呢一樣嘢係點樣做出嚟嘅呢？咁個計劃又應該要點樣做呢？定係其實呢件事有冇計劃嘅呢？第二啦，到底平時每一日我嘅日常係點樣過嘅呢？依家都就嚟1年噶咯。第三就係上次有講過咧，關於環遊世界其實都會有啲嘢唔開心嘅。咁但係到底嗰啲唔開心係咩嚟嘅呢？咁今集咧都會想花多少少時間去探討呢一樣嘢啦。先講咗咧，到底環遊世界呢一件事係有冇計劃嘅呢？咁我咁樣講得好明顯就係冇計劃噶啦。咁我講一講我個人嘅性格係點先。我平時咧就比較隨性嘅，咁基本上咧就比較樂天知命啦。咁我咧就如果係 solo travelling 嘅時候咧，我都係就咁買張機票 book 個住宿咁piece 咁樣噶啦。咁我睇一睇自己想去邊度啦。咁大約 book mark 咗，咁去多去唔多算咁樣啦。Let's go 咁樣。咁同埋通常咧都係一啲快閃嘅情況嚟，即係可能東京3日2夜行啦咁樣嗰啲，淨係為咗睇Red Hot Chili Pepper 咁樣啦。但係咧，因為今次去呢一個環遊世界之旅咧，第一冇安排過噶嘛，係突然之間出現噶嘛。第二咧都成年噶喎，我初以為啊，所以咧當時其實我都係真係好焦慮嘅咁樣。咁焦慮成點呢？就係我連第一個我要去邊一度落腳嘅德國嘅城市啊，我都諗咗起碼3個星期，仲要係長期都處於一個極度焦慮、瞓覺瞓得唔好嘅狀態。咁我當時咧有用唔同嘅方法去諗呢一樣嘢啦。咁第一咧就係我用呢一個嘅問人啦嚇，問下家庭觀眾啦，咁問啲去過德國嘅人啊，覺得每一個城市點啊，join 一啲 Facebook group 啊，睇下啲台灣人點樣講唔同嘅城市啊。咁第3樣嘢呢，就係我最唔建議大家做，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哋係迷信嘅 we 運嘅，都好大機會會做嘅呢，就係占卜。咁如果你哋有 follow 開第一版嘅彭贏講經的話呢，又或者依家有睇彭贏講經嘅 IG 嘅話，應該都知道我本身係有做占卜啦咁樣。咁呢係啦，咁所以當時呢，我好迷茫，咁於是呢，我呢就有走去揾一啲我自己好信賴嘅師傅啦。咁我亦都有自己幫自己做占卜啦。咁點解我唔建議大家做呢一樣嘢呢？係因為當一個人呢越迷茫嘅時候呢，你做占卜係越冇用噶。我並唔係想賭我自己迷，而係我真係唔會講大話，我只係講事實。我唔會話深入咁同你探討占卜幾時有效啦，但係你幻想下一個人迷茫嘅時候，假設你今日開啲牌出嚟，佢同你講 A 城市好，聽日佢同你講 B 城市好，再下一日佢同你講 C 城市好，咁到底你應該點揀呢？咁樣，咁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啦，假設你咁好彩5次開牌5次佢都同你講A 城市正咁樣，咁又係咪真係如果人哋咁同你講你係信呢？應該係話如果你本身就係咁容易被 convinced 的話，咁點解你唔直接用一啲理智啲嘅方法去睇人哋
啲 comment 去即係決定呢一樣嘢，而係你要走去用一個開牌嘅方法去判斷呢一樣嘢呢。咁當然啦，我點樣睇占卜呢？我都有自己一套嘅，而且我都係 kind of 係 buy 嘅。咁但係今日唔係我哋講嘅重點。不過如果你聽到呢度嘅話呢，今日第一樣想講嘅經濟，如果你迷茫，請你唔好占卜住，請你瞓醒覺，冷靜啲，諗清楚，你先至好去做你下一步嘅行動。講翻環遊世界嗰個焦慮嘅情況。咁因為當時好焦慮啦，咁都計劃咗好多嘢，咁本身咧都 plan 咗起碼大約1-2個月嘅事情啦。例如諗好咗喺邊度住啊，可能會有啲咩地方有啲咩時間，可能會去啲咩地方啊咁樣。咁另外並且其實我都係有返工嘅，咁都有 plan 定晒每日嘅行程啊咁樣啦。咁但係點解我家陣同你講呢一個計劃嚟係冇鬼用呢？係因為依家啦，其實去到今時今日呢，我都仲未到1週年嘅，仲爭大約10日呢。先至係環遊世界1週年啊！但係我咧因為計劃quotation mark 計劃而損失金錢咧，已經係超過一定係有5位數啊！我唔知有幾多錢，我都唔想計，但係真係好慘啊！總之就係一定係過萬㗎啦咁樣咯。咁 OK， 我會 take 個 blame， 我會覺得我性格係有少少關係，因為我係一個比較隨性嘅人啦。啱啱講過，好跟自己感受嘅。有一次咧，我係喺阿塞拜疆，本來飛斯洛伐克咁樣，嗰張機票可能你當 around 2000零蚊啦。咁點知我突然間戚起條筋，咁我咧就唰一聲咁走咗去加拿大，跟住就放棄咗嗰張2000幾蚊嘅機票啦，再額外買一張加拿大嘅機票。咁當然係冇價我價噶啦，因為第二日就要走噶啦嘛 ，check out 噶啦嘛。咁於是咁冇嗰啲錢咯。咁又再俾多啲例子你哋啦。咁又有一次咧，我係喺呢一個 Bolivia 咧，下一站係要去巴拉圭。咁又係買咗機票啦，然後巴拉圭又買咗機票落去一個叫做Ushuaia 啦，即係世界最南端阿根廷睇企鵝嗰度啦。咁但係咧，點知我喺 Bolivia 最後一晚嘅時候咧，突然之間發現，哎呀唔記得整簽證添咁樣，跟住第二日就去唔得成呢一個嘅巴拉圭。咁同時亦都去唔得成呢一個嘅 Ushuaia。咁但係我之後都係要去阿根廷啊嘛，咁。於是我又要再補多一張飛，係喺 Bolivia 飛去另一個喺阿根廷嘅城市啦，咁樣 Airbnb 唔係個個都肯推俾你咁樣嗰啲啦，咁加埋埋咧，呢一次我記得好清晰嘅，我係冇咗成7000幾蚊嘅咁樣啦。我唔係想話你哋會好似我咁，因為始終大家嘅性格唔同啊嘛。但係點解我都係會直接同你講話計劃嚟係冇用呢？係因為你幻想下，如果係一個環遊世界緊嘅人，到底佢會係一個點樣嘅性格嘅人呢？嗱，俾時間你諗一諗呢樣嘢先。我重複，到底一個環遊世界緊嘅人，你會幻想佢係一個點樣嘅性格嘅人呢？但係諗下啦，如果好似我去到呢個年紀就嚟30歲，正常都已經有一份OK 穩定嘅工作啊。喂，我家陣係裸辭喎，就咁 piece 咗喎，咁。如果做得出啲咁嘅嘢嘅人，你又會幻想佢哋係啲點樣性格嘅人呢？咁我唔係淨係用我自己嚟做例子啦，因為我喺呢一段期間都遇過唔少都係環遊緊世界嘅人。通常呢係會有2款人嘅，第一款係可能佢哋20幾頭21、23歲，一係呢就係啱啱讀完書，一係就未開始讀書咁樣嘅，即係可能佢哋啱啱佢哋自己 high school 畢業，準備完咗今年佢哋入大學，或者佢哋讀完大學咁，然後佢哋就 take 個 gap year 又好，又或者佢哋唔知自己幾時會返自己國家啊咁樣。第二款好似我咁樣嘅呢，我都有遇過嘅midlife crisis，that's all I can say， 真係遇過有本來已經 establish 咗所有嘢喺自己國家。kind of 中產，有一日突然之間覺得，喂，呢啲唔係我需要嘅嘢，跟住就突然之間掉低晒所有嘢，賣晒所有資產咁樣就，喂，行啦咁樣，跟住佢就拎住我篋走，呢啲我都有見過咁所以你諗下，如果環遊世界緊嘅人係啲咁樣嘅人嘅時候，到底邊一個會有計劃呢？咁所以如果今日你係想環遊世界的話，我會先問你一個問題：你輸唔輸得起？你點解想環遊世界？
嗱，如果你去到我呢一個年紀啦，又或者可能再年長少少，都有呢一個 midlife crisis。你聽完啱啱我同你講，我有啲 friend 都係咁嘅時候，你會覺得其實我而家可能喺香港嘅生活都唔係我想要嘅嘢啊，我都好想咁樣做。咁閣下就試一試咁樣，即係我唔負責㗎，即係我唔負責㗎。咁但係你諗下，你剔唔剔到呢個 risk 啦？咁聽到呢一個位，咁你係咪都仲係好想去環遊世界呢？咁就如果你都係想嘅話呢，咁你就聽住一句説話啦，就係行到邊呢，計劃到邊。因為可能咧，你初初咧喺環遊世界嘅時候，你都未必知道你自己點解係會做緊呢一樣嘢，就好似我第一集咁樣講。又或者可能你係帶住一個嘅目標，你帶住一個心願嘅，但係咧我都幾肯定咁樣話俾你知，呢一樣嘢會隨住你嘅經歷改變。我會覺得咧，環遊世界最大嘅得着其實係你好似即係將幾年經歷嘅嘢濃縮咗喺一個好短嘅時間咁樣咯，好似睇一個 shot 咁樣咯。我都幾肯定咧，如果我冇做到呢一件事啦，過咗今年之後，我翻到即係我喺香港啦，都係會有一年都咁樣咯，唔會有咁樣體會啊。但係咧，我今年嘅體會咧係我都唔知，可能我人生本來係要幾多年先至可以得到嘅咁樣，唔係就係講我自己嘅經歷，而係可能我遇到嘅人啊，聽到佢哋嘅故事啊咁樣。你諗下，你幾可會識到咁多人去聽到咁多100種故事咧咁樣咯。你每一次咧喺聽完人哋嘅故事嘅時候，你都會產生咗一啲新嘅價值觀嘅。咁所以呢一啲嘢咧都係你計劃以外嘅事情。簡單嚟講，環遊世界係冇計劃嘅。如果你焦慮底咧，唔好咁做啦。你輸唔起咧，唔好咁做啦。你有理想嘅人生，你想過嘅咧，平穩嘅，即係有瓦遮頭嘅，都唔建議你咁做啦。咁樣真係揾自己嚟搞，完全係一個更加崎嶇嘅路嚟。但係咧，你聽到呢度，你又唔好唔開心住喎，因為你可能諗，哎呀，冇得去環遊世界，咁咪好似見識咗少咗好多嘢咯。That's why 我而家咪喺度同你講緊故仔咯，係咪？睇咗當食咗啦，OK？好啦，咁而家講第二部分，我講下咧關於環遊世界嘅日常咧係一個點樣嘅一回事咧咁。其實咧，不論係我自己啦，定係我認識嘅環遊緊世界嘅人都好咧，其實我哋都係唔衝景點嘅。又或者如果係衝景點嘅話咧，嗰啲人唔係真係環遊世界緊嘅，嗰啲應該係 influencer 嚟嘅咁樣啦。咁當然你去到有啲地方咧，你係冇可能唔衝景點，例如秘魯咁，大佬你咁多地方你唔係唔去呀？嗰啲馬丘比丘街你街九衝啦，咁即係雖然我自己就冇去到啦，咁我呢一啲間唔中都要係即係住下 hostel 嘅人咁我哋都要即係慳下錢咁樣，咁所以我哋係唔會下下都九衝景點咁樣咯，可能都真係要慳翻啲使費去一啲值得嘅地方去 spend 咁樣咯。咁我知道咧喺日常嚟講有3樣嘢你哋可能會想知嘅，第一係行程，第二係錢，第三係安全。咁啱啱行程講咗啦，就基本上都係行到邊就 plan 到邊咁樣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每一日可能起身咁，然後我咧自己就係要翻工嘅，因為我當時帶嘅錢我知道係 support 唔到1年，咁所以我係有做補習啦，網上面咁嗰日有幾多個客咁樣做完，咁我就可能會睇下心情點，心情好嘅咁咪出遠啲咯，如果懶嘅咁樣咪可能留喺屋企，又或者係去啲近啲嘅地方行下公園咁就算㗎啦咁樣。咁其實我識嘅其他喺呢個世界啦，去緊環遊世界嘅人呢，大致上都係做緊啲類似嘅嘢咁樣。咁呢一個就行程嗰個部分啦。咁第二啦，關於錢啦，錢呢啱啱就講緊啦，就係我自己呢係有返工嘅，但係唔係個個都好似我咁好彩嘅。我識大部分環遊世界緊嘅人，其實佢哋係唔係賺緊錢咁樣去做呢件事，咁佢哋真係 budget traveler 啦咁樣。例如我識過一個台灣妹啦，咁佢就好後生，我諗佢21、22歲，好似啱啱讀完大學定唔知點咁樣。咁佢係一個採耳師嚟嘅咁樣，咁佢就有玩 couch surfing 啦。couch surfing 係一個 platform，就係你可以即係 sign up 咗之後，
你就可能自己喺 based 香港咁樣啦，咁可能會有啲人 hi 你，我嚟緊去香港喎，可唔可以 host 到啊？咁你可以選擇俾個屋企佢瞓，即係 I mean 可能 sofa 啊咁，that's why 佢叫 couch surfing 啦，OK。咁又或者可能你會帶佢走嚟走去咁好似我自己咁樣咧，咁我都會想contribute 翻去呢一個嘅 community 啦，咁所以我就會帶人走嚟走去嘅，咁你都知道香港人通常都係會未結婚都係同屋企人住噶嘛，咁邊度有地方俾你住咧咁樣啦，咁所以99%都唔會都唔會 host 佢哋咁啊，咁但係外國人咧就好歡迎嘅，咁我自己都有玩過 couch surfing 啦，咁但係呢一樣嘢就好視乎你自己性格啦，即係譬如話如果你個人係好 social 得嘅，咁你唔係好需要自己空間嘅，咁你咪 go ahead 咯，咁好似我識嘅嗰一個台灣妹咁樣咧，佢有同我講話佢反而係自己唔可以住 Airbnb，佢話佢唔可以冇人喺佢附近咁樣啦，一定係住 hostel 或者係 couch surfing 咁樣，因為佢想有人同佢傾下偈講下嘢咁樣。跟住我一聽到呢啲我勁驚心咯，哇大佬冇自己私人空間啊，真係搞唔掂啊咁樣，咁所以呢啲就悉隨尊便咁樣咯。咁但係呢一啲會係一啲慳錢嘅方法嚟嘅咁樣，即係對於嗰一啲唔 exactly 係喺度返緊工嘅人咁，大家都係各司其招咁樣咯。At some point 咧，我都有 desperate 到咧，有諗過，不如我去買啲樂器，即係嗰啲即係嗰啲沙錘啊，跟住喺度賣藝咁樣啦。因為我自己補習唔係成日有客噶嘛，咁我都真係有諗過呢一啲嘢咁樣咯。咁所以咧即係 so far 講到行程就已經好多變啦。第二樣嘢就係錢咧就好 fluctuate 啦，又或者你唔 fluctuate。你冇工返嘅，咁你就要死慳死抵啦。環遊世界係咪真係爽呢？咁你自己幻想下啦，就真係要咁樣。咁好啦，第三樣嘢啦，安全問題。不論你係男定女，高定矮呢，安全問題呢樣嘢呢，都係聽天由命嘅。例如好似我本人咁樣，作為一個細粒嘅香港女性呢，我係 so far so good，係冇任何事情發生喺我身上，我都十分感恩嘅對於呢一件事。當然我係有受過傷，亦都有入過醫院，仲要入過2次，咁嗰啲可以之後再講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係人哋對我做啲乜，譬如話老笠我啊嗰啲呢，係冇呢啲情況發生嘅。咁我唔係同你講世界好安全，世界係危險嘅，但係你可以唔需要諗。呢個國家危險啲，嗰個國家安全啲，都唔存在呢樣嘢嘅。你只可以大約 feel 到個 tendency，譬如話南美洲係咪危險啲呢？有數據話俾你知，就係我遇過嘅 traveler， 如果佢哋係有去過南美洲，基本上10個有8.5個都係有俾人老笠過。老笠嘅地點9成9都係巴西，然後如果佢喺巴西俾人老笠9成9都係喺 Rio 俾人老笠。咁但係我自己去 Rio 呢，我話冇事㗎喎。咁咯，咁所以我覺得唔好標籤話邊一度就一定會出事，邊度就一定唔會出事。但係呢，你要記住，千祈要小心，唔係廢話嚟，但係你真係要小心咯。同埋你只要睇落好似好警惕咁呢，啲人埋手都唔會埋你先咯。同埋我會覺得。我有一樣嘢我好 proud of 我自己咧，就係我 blend in 得好犀利嘅。我唔識講佢哋語言啦，好明顯係咪？但係咧，我會頹碌出街，又或者咧，我可能即使嗰日唔係頹碌出街都好咧，我都會即係行得好自在啊！即係完全唔覺得呢一個地方係我今日第一日到埗，唔講以為我已經喺度住咗2個月㗎啦，咁樣嗰啲嚟。咁樣咧，我發現只要我咁樣嘅時候咧，根本係冇人會睇到我咯。即係我就係我好自然咁樣就經過咗啦咁樣，跟住就冇任何事情發生喺我身上咁樣咯。咁如果你哋有機會去一啲長少少嘅旅行，又或者去一啲冇咁熟悉嘅國家啦，咁你都可以參考下呢一樣嘢。咁最後講到第3部分啦，就係環遊世界嗰個心態有啲乜嘢會係令到你唔開心呢？講到呢一樣嘢呢，其實係有少少沉重㗎，因為呢一年其實係有好多心態上嘅調整啦，睇到 Instagram 好多唔同嘅嘢會令到你會有好多嘅諗法，因為呢 Instagram 彷彿呢就好似係一個唯一一個啦 connect 翻你同現實世界嘅一個渠道咁樣咯，因為你都仲會見到而家喺香港嘅朋友佢哋係發生一啲咩事咁樣噶嘛，係咪？我覺得最主要改變得最多嘅嘢呢，應該係你會喺度質疑自己嘅決定啱唔啱，
因為作為一個年近30嘅女性啦，咁我就會見到喺 Instagram 嗰度要結婚嘅結婚、生仔嘅生仔、買樓嘅買樓咁樣。咁我就有陣時都會諗，如果我自己唔係行呢一條路嘅話，我會唔會而家都有啲嘢唔係咁樣呢？可能我都會揾到一個長遠發展對象啊，跟住之後可能就係結婚啊咁樣嗰啲。咁樣呢一啲都會 FF 下咁樣咯，跟住就會有少少唔開心啦咁樣。咁但係好快我咧又調整翻個心態，就係我會覺得而家最新嘅諗法係呢，其實呢一個世界冇所謂正確嘅決定。咁講翻一開始我話我好焦慮，我想計劃咁樣，我就同你哋講話環遊世界係唔需要計劃，因為你想計劃係因為你害怕嗰個嘅改變，你害怕緊 uncertainty 咯。正正係因為大家有好多嘢焦慮，係因為你覺得有啲嘢掌控唔到啦，跟住你會諗有啲乜嘢先係正確啊？點樣先至係最有效咁樣去做一啲嘢？有啲乜嘢係最俾到 value 你咁樣嗰啲？咁但係其實呢一啲嘢呢，係折磨緊你自己咯。講到底就係呢一個世界係冇正確嘅選擇嘅，正確嘅選擇應該話好嘅選擇就有一大堆。我而家相信嘅係宇宙俾咗一條通道我去行，喺呢一條通道可能有幾個掣紅藍綠咁樣啦。不論我點樣揀呢，都係好嘅事嚟嘅。但係有冇得話你會唔會可以睇晒紅藍綠係啲乜？你再揀呢？未必。有啲隱藏咗特別版咁樣啦，咁但係唔好咁貪心啦。你既然揀咗你嗰一刻你想去做乜嘢，咁你就去做呢一個呢，就會對你嚟講係一個最好嘅選擇咁樣咯。咁當然呢，其實喺呢一段期間呢，我去旅行嘅時候學到嘅嘢啦，又或者有一啲新嘅諗法嘅嘢呢，係多到數唔晒嘅。但係啱啱我分享嘅關於呢一個點樣睇不同人有不同選擇呢一樣嘢，就會係最 major 嘅一樣嘢啦。亦都希望今日聽緊呢一個 podcast 呢一集嘅你呢，喺聽緊一個環遊緊世界嘅人喺度講緊自己學到呢啲嗰啲，跟住 meanwhile 我仲喺度返緊工，跟住可能你會有一啲諗法嘅時候，我就會想提醒你一樣嘢，就係其實唔係每一條路呢，每一個人都適合嘅咁樣，即係好似啱啱我一開始咁講啦。如果你今日係一個比較有管理自己人生、有一個規劃嘅人，你接唔接受到好似我咁樣下一條東歪西斜嘅道路呢？咁樣咁 at the same time，咁如果你係一個比起我更加即係中意流浪，需要私人時間，想有好多不平凡嘅故事嘅一個人，你又係唔係真係頂得順自己？喺一個地方，跟住可能你會賺到好多嘅錢，但係你就冇咗時間。到你有時間嘅時候，可能你就冇體力咁樣呢。所以咧，呢一啲嘢其實係每一個人都唔同啦，就唔需要話有啲咩比較啊，覺得好似人哋嗰條路好啲咁。永遠呢一啲嘢呢都係隔離飯香嘅啫，咁樣咯。好啦，咁樣呢，今日彭贏講經就嚟到呢一度先。如果今日呢要總結翻嘅話呢，做一啲決定嘅時候呢，要聆聽自己內心嘅聲音啊。以前呢，我從來都唔相信直覺嘅，但係而家呢，我覺得當有時候你15、16唔知道點樣揀嘅時候呢，你擲骰仔啦，即係唔係真係帶粒骰仔出街，即係你只要嗰一刻好啦，就呢個啦咁樣呢，就由得佢咁樣隨機發生呢，可能就會有一啲意想不到嘅事情出現咗咁樣咯。咁不論嗰個 outcome 係客觀上好嘅，咁固然之好啦。抑或個 outcome 客觀上係唔好嘅咁樣，咁但係睇翻轉頭，咪當係一個笑話咁樣咯。咁所以就唔需要再咁焦慮喺度想掌控晒所有嘅嘢，覺得我一定要行呢一條路，我先至會有完美嘅人生。完美嘅人生永遠都係喺你嘅內心走出嚟嘅。下一集彭贏講經，我將會同大家正式去進入呢一個新心靈範疇。下一集將會提到關於直覺嘅故事。唔知道你聽到直覺呢一樣嘢，你係會覺得好反感，覺得係一啲神經質嘅人諗出嚟嘅嘢啊，定係你好 resonate 到，因為你都知道直覺係一個點嘅一回事呢？其實喺上年7月底之前呢，
我都完全唔相信直覺㗎。直到有一日喺德國發生咗一件我覺得都幾得人驚嘅事，就好似宇宙強迫我去相信直覺一樣。下一集我將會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嘅經歷啦。下一集彭瑩講經再見，ciao ciao。